誒，點解做設計新輪胎俾拆咗嘅？再睇下點先。文哥喺度搞咩啊？哦，幫老細換4條胎，順便教下你哋點睇胎好冇？又同個老細介紹下啲輪胎先係嘛？平時裝輪胎啲人就好多啦，但係真正識唔識裝輪胎咧，就要睇嗰個師傅標唔標準啦。好似佢拆完胎要打磨下啲邊緣，咁咧就唔會咁容易漏氣，因為畢竟換得胎嘅都5-6萬公里㗎啦，係嘛？你啲邊緣打磨完咧，嗰啲邊位就唔會滲氣。你換新胎漏氣嗰啲原因就係多數係呢啲胎邊冇打磨裝上去嘅。同埋咧，平時點樣睇胎？點樣知道點裝咧？你好似有紅點同黃點係咩嚟嘅咧？知唔知啊？呢個係黃點咧，就係呢個輪胎最輕嘅位置；呢個紅點咧，就係輪胎最重嘅位置。呢個黃點就要對我哋嘅氣嘴、氣門芯係成個拎最重嘅位置。氣嘴等人都要換嘅，我哋換胎都要換埋氣嘴啊。同埋咧，好多人睇日期，日期向出就係向外。其實唔係所有輪胎都係日期向出就向外嘅，有啲係日期會兩面都有嘅。好似呢個日期係咩日期咧？24年20周啊，咁樣睇嘅。呢前面係年限，後邊係周數。呢個係睇呢個日期。點樣分正反面咧？呢度有個英文，O 開頭嘅。你話叫我讀，我真係唔識讀啦，讀得書少，唔好意思啊。當時老師教咧就係呢個 O 係向外啊，出邊。如果冇 O 嗰邊咧，大家睇一睇，冇 O 嗰邊呢個英文啦，呢個就向內嘅。輪胎有冇裝啱就睇呢兩個英文正反面啊。跟住生產日期，你話輪胎得唔得？你呢啲就要睇佢入邊有冇內補過啊，或者有冇啲磨損過嘅痕跡啦。新胎同舊胎、二手胎嗰啲人係好容易睇得出嘅。同埋嗰啲邊緣咧有冇安裝過，都睇得出嘅。呢啲做唔到假嘅，你做翻新胎佢只能夠做到表面，做唔到呢啲位嘅啊！大家咁注意，呢堂課講到呢度啊，同阿老細換胎先，繼續搬磚啊！拜拜。